咁多位觀眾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一下 Coleman 喺 Cincinnati 第一圈嘅比賽，喺啱啱完結咗嘅 Cincinnati 首輪，即係128強嘅賽事。咁黃澤林呢就苦戰咗3盤，佢係先贏第一盤6-3，然後就俾對手以3-6、4-6逆轉2盤。最後呢 Coleman 就無緣晉級第2輪嘅賽事啦。之前呢 Coleman 係有同呢位德國嘅球手阿特密爾對過戰噶啦，咁就係喺2025年嘅 Miami Open。當時呢就係 Coleman 以6-4、6-3直落2盤擊敗阿特密爾。咁阿特密爾呢，依家嘅排名係大約60左右啦，佢都係一直保持住 Top 100好耐噶啦。佢嘅最高排名呢，就係世界第44，就係喺今年嘅1月發生嘅。首先講翻呢場波第一 set 呢，基本上 Coleman 係攞得幾輕鬆嘅，因為對手呢係有好多 unforced error， 尤其是佢嘅反手。阿特密爾嘅反手呢係單反嚟嘅，佢打得好嘅話呢係好有威脅性，因為單反好擅長可以改變線路啦。咁第一 set 完咗之後呢，我有留意到 Coleman 第二 set 嘅一發呢係低咗好多，同埋都有唔少嘅 double fault。Coleman 今場比賽嘅一發入球率呢，只係得53% 嘅。我覺得係真係有啲低啦，加上佢 second serve 嘅得分率呢係47%，亦都唔算話好高啊。咁我覺得因為 Coleman 都幾靠佢嘅 first serve 去攞分，咁如果喺呢場比賽入邊佢嘅 first serve percentage 比較低呢，咁佢嘅勝算自然都低咗。令我諗起呢 UTS 呢個表演賽，雖然呢我個人唔係好中意睇 UTS 噶，因為我覺得好嘈啊，係咁播音樂，但係佢有一個 concept 係幾好呢，就係佢係唔俾啲球員有2個發球，即係呢冇 second serve 嘅，咁呢就好考驗到球員嗰個 second serve 補分嘅能力咯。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因為有時候就係你嗰一日咁啱，你係好少 first serve 可以 in 到，咁你就要靠你嘅 second serve 去攞分咯。好，咁我哋講翻 Coleman 場波先。我都有留意到呢，由第2 set 開始呢，對手呢係用多咗高嘅波去對付 Coleman， 即係佢特登打得上旋啲，個波高啲，然後呢開始都見到 Coleman 嘅反手係多咗 unforced error。我諗主要係體力嘅問題咯。我覺得由第2 set 開始都有見到 Coleman 係體力嗰度係下跌咗，都頗明顯嘅。而對手呢就相反啦，即係雖然第1 set 輸咗，但係佢係越打越順咯。佢本身第1 set 嘅反手嗰啲 unforced error 呢係冇晒，加上又猜順咗呢，我見佢係越打越好，個氣勢去咗對手嗰度。咁都有機會係因為 Coleman 要打資格賽啦，咁就比起對手係打多咗2場比賽，咁就冇咁 fresh 咯個人。其實呢，我覺得呢場波呢 Coleman 係絕對有機會可以贏嘅，只係一啲 big point 重要嘅部分佢把握唔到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嘅，其實比賽嘅嘢一係贏一係輸。咁 Coleman 下一站呢就會係 US Open。總括嚟講呢，我覺得 Coleman 近期嘅表現呢應該係令佢可以有信心㗎，因為佢又喺一個250嗰度打到4強啦，然後Cincinnati呢個 Master 呢，佢係入到正賽，雖然喺第1圈輸咗，但係我覺得佢係有一個 momentum 嘅。咁 US Open 嘅 qualifying 就係8月24號開始，到時我哋再一齊撐 Coleman。咁今一集就去到呢度啦。如果你有睇 Cincinnati 呢個 tournament 嘅話，你覺得邊個最後會攞冠軍呢？歡迎留言同大家一齊討論。最後呢，都想同自己做個宣傳，我平時呢係有畫畫嘅，亦都有出一啲商品係關於網球。如果有興趣想買網球鎖匙扣，我會喺留言嗰度 post 我個 store 嘅 link 出嚟，大家有興趣可以喺嗰度睇下。好，咁今一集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如果你中意嘅話，希望你可以幫呢條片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都中意網球嘅朋友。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